今朝嚟到太古城避暑，哇！今日禮拜日喎，都幾多人下，有啲帶住一家大細喺度涼冷氣，涼免費嘅冷氣。今日飲茶肯定好多人，我就唔響太古城飲茶啦，費事同啲人爭位啦。我仲係去呢個耀興道嘅龍順軒飲茶。太古城嘅溜冰場都唔係好多人喎，係咪啲經濟問題？溜冰場嘅小朋友都少咗咧。香港真係好難搞啊，經濟衰退。依家要靠大陸嘅旅遊振興香港嘅經濟。大狗熊貓經濟依家香港